早晨，咁啊，而家就朝頭早8點18分啦，5月4號啦。咁啊，今日咧都係會去跑步嘅，但係咧就跑翻琴日嗰個相反方向。咁我就會向住呢一邊咧嘅 North Centre 咧去跑啦。咁啊，嚟緊第3日啦。咁我今日咧，我 feel 到咧，我係最精神嗰一日啦。咁啊，不論係成個人嗰個身體狀態啦，跟住嗰個人嘅精神啦，都係會即係比較最精神啦。咁我相信咧，聽日會更加好嘅。就算其實幾攰都好啦，我都係做運動嘅，因為你唔可以有食口俾自己，因為你唔做一日，你又唔做第2日㗎，即係一定係會咁樣浸住落去嘅。咁啊，希望話俾你聽咧，其實我而家嚟到呢度咧，我一開始要適應，無論幾攰咧，都唔可以作為一個 excuse 嘅。咁啊，稍後跑完之後咧，咁我會翻去樓上去健身室喐一喐啦，做下個腹部啦，跟住稍後咧12點零度啦，咁我就會即係去一個茶樓去飲茶啦。去飲茶嘅時候咧，就會再去喺茶樓見工啊。咁啊，陣間我就會再講應該係會做啲咩工啦，或者會做啲咩啦，咁樣啦。咁啊，晏啲再講。話唔入馬拉松選手區，但係我係冇報名嘅。按道理我唔可以一入去，因為冇攞嗰啲 name tag，所以超正啊！其實真係有 feel， 超有 feel。食咩咧？有 feel，所以咧，即係用隻腳咧，其實最好喎。因為如果搭車咧，你一定會 miss up 咗呢啲嘢咯。起碼你就唔知自己其實而家喺邊條街啊，有啲咩 function 啊，咁你可以了解下咯。咁呢個就係現在嘅我對於呢個社區探索嘅方法咯。一嚟做運動，二嚟就係睇下出邊有啲咩咯，好正，超有 feel。我都好想參加，不過就唔知啦，亦都冇報名啦，可以入去人哋選區啦。如果唔係又變流馬車，終身取消參加資格。呢度新世紀皇宮啱啱就坐咗姑媽車過嚟呢度啦，準備飲茶，同埋今朝想講咧就係飲茶 AKA 見工啊。咁啊見咩工咧？咁啊陣間見到再講俾大家聽見。咁啊到啦新世紀皇宮 New Country Restaurant。係咪冇？入到啦，終於，就坐呢度。有埋價錢喺度，有啲價錢。其實同香港嗰啲一樣嘅，差唔多咯。即係嗰個嘅點心紙 pattern。咁就梗係抄㗎啦。但係好唔好食咧？後邊 OK 咧㗎，OK 㗎啲嘢食，唔差過香港，唔差過香港。叉燒包。第一餐啊，真係。第一個波。第一次喺多倫多飲茶，叉燒包，就睇下佢好唔好食先。都係佢啲叉燒啲味咧，冇咁肥啊，瘦啲啊，啲肉多過香港好多。香港咧通常都係得幾粒肉，跟住佢就話俾你聽佢係叉燒包咯。瘦咗啊？你好啊。唔係啊，差唔多啊，你好。唔使坐咁埋，坐嗰張啦，唔使坐咁埋啊嘛。頂住你啊！冇啊，頂住你得啦，坐住啦。得啦，你有咩茶？有個保理，有個觀音。乜都得㗎，乜保理呢個個咧，一聲車牌，跟住自己有個車牌先，跟住先。你咪仲有聲隨住咩？我唔係啦，依家我就係頂佢老婆。你喺度講嚇，我哋唔客氣嘅，冇學嘢，因為忍早餐忍到依家。咩？我哋嚟咗等一陣啊！我哋食咗個叉燒包先啊！費事唔知你幾時。而家有20幾架車同佢揾食㗎啦，已經。即係咁仲好啦。咁精神做嘢，要我啲智慧先得㗎，冇啲智慧。梗係唔冇啲智慧啊！呢樣嘢。梗係啦，即係搞到我啲人，即係急到死嘅啫。因為人哋供嗰個地方，激死我啊！大佬啊，我要分翻20%佣㗎啦。咁啊，呢幾日咧都有玩 flat， 咁有啲人就會講咧，我就話我嚟到咁啱嚟到啦，希望生活好好啊，將來點樣啦？跟住啲人就話啦，你而家先嚟啊，點啊？你早啲翻去啦，而家先去白紙仔啊，諸如此類啊。但我想首先第一樣嘢去講咩？即係你講呢啲説話咧，你影響唔到我嘅。因為第一樣嘢咧，你唔識我，我亦都唔識你啦。甚至乎我懷疑咧，你到底係咪喺加拿大啦？
即係如果你講緊你嘅經歷，諗住套用落我度咧，咁 sorry 啦。第一樣嘢啦，即係你唔係我啦，我唔係你啦，我哋嘅際遇唔會一樣啦。咁如果你真係咁樣嘅咧，我都替你唔開心啦，因為你即係早咗過嚟，但係你可能因為某啲事情而唔得，或者可能等好耐。咁我嚟得咧，我就預咗我需要去等一個咁長嘅時間嘅。咁我當然啦，我會知道嘅。咁但係亦都 appreciate 咧，就因為有佢哋出現先過我咧，而導致到嗰個問題咧就會好似一個雪球咁啦，大咗啦，令到呢類嘢有人關注啦。咁但係咧，即係我亦都好想去講嘅一件事情就係，因為我知道有好多人咧本身個信心同嗰個心態唔夠強，因為真係會有人去咁樣講而影響到嗰個人，跟住就做出一個決定，可能係佢自己好倉促啊，或者可能冇思前想後啊，或者可能俾人影響咗啊。咁我覺得就係大家就首先要記得咯，即係記得自己咯。點解你會想嚟咯？你嚟呢個原因係啲咩咯？咁如果你真係想，即係你食得鹹魚你就得學咯。咁冇辦法㗎。其實你問我喺香港都即係一段咁嘅時間啦，咁不如去第二個地方去試下啦。咁每一個人咧都有好有壓力嘅時間啦，我相信。但係就首先你要認清楚咧，你點樣可以去處理你啲壓力咯。即係如果你個壓力你 save 咗喺度，但係你冇去釋放過咧，其實你個壓力咧亦都好似個雪球咁樣滾咧，係冇處理過。咁壓力咧，你點樣去處理咧？我自己咧，我一定會去做健身啦，即係會去揾啲 fitness centre 去 join 啦。另外就會跑步啦，跑步咧，因為呢一刻呢個狀態咧係冇人騷擾到你嘅，你係全程得你自己一個。其實你諗嘢咧係可以好清晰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嘅方式。如果你未揾到你嘅方式咧，唔緊要㗎，你慢慢揾啦，或者可能會問下你身邊嘅朋友啊，問下你嘅屋企人啊，到底平時會中意做啲咩啊？點樣可以去處理到你嘅壓力啊？我自己都經歷過呢個階段，唔會想同人講嘢㗎，因為你會覺得冇人明白你咯，因為你會覺得冇人幫到你咯。但係其實唔係㗎，首先你就係要自己打開，俾人去同你傾偈，自己去打開去處理一啲咁嘅壓力，你同你傾，其實慢慢有好多嘢都解決得到。其實真係唔使諗到咁誇張，可能你都會話你嚟咗3日啫，收皮話啦，即係都可能係啦。咁但係都有一句，你講咩咧，我都會話你啱，我唔啱，你啱。咁啊，其實亦都 OK，就係咁簡單。呢個係我即係一個少少嘅感受咯。想而就係咩咧？揾到自己一個釋放壓力嘅方法咯，乜都得嘅，其實乜都得嘅。咁當然啦，唔好屈服，千祈唔好屈服，完全冇益嘅，可以做下運動咯，就係咁。